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集李小姐帶你去邊度睇呢？呢個單位呢，我帶你嚟葉旺村嘅。咁葉旺村呢個單位係2至3人單位啦。咁呢個單位係做咗2房設計，其中1房係開放式設計啦。咁啊前後一個房嘅，一入門口個位置用咗一個斜角位，間咗一個單獨嘅房。另外靠窗位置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大房嘅。咁我哋可以入去睇下呢個公屋2至3人單位，實用面積大概202尺左右嘅單位入邊嘅設計，究竟個單位尺寸同埋個佈局有幾大或者幾好用，可以睇下先。而家入去可以望下。咁我一開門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一入門口呢個位，咁呢度係一個房嚟嘅。咁你見到我呢個位置其實係一個櫃啦，但係呢個櫃下邊咧，我哋留翻啲位置，呢啲位置可以放鞋啦，或者放你嘅雜物啦，入門口位嘅。咁啲櫃桶就俾咗出邊用嘅，後邊係一套床噶啦。咁嚟到中間呢個斜角位置就做翻一套鞋櫃啦、獅字櫃啦。上下櫃都一樣可以放嘢嘅，咁呢個做中空位置嘅，咁呢個位轉翻過嚟啦，轉翻過嚟個廳呢邊啦，中間位置我靠翻門口啦，咁呢個位見到啦，咁呢個位就係間咗一個獨立嘅房啦，用一個位置做咗3尺床大概啦，咁呢3尺床入邊就做咗有個衣櫃嘅吊衣櫃啦、格仔櫃啦、書台啦同埋床啦，可以睇翻啦，一套齊晒噶啦，咁床下底全部可以儲物量嘅嘢，有嘢放嘅都可以放晒啦，咁呢個位置係一個單獨嘅房嘅，咁呢個房個空間並唔細，窗上邊留翻3個趟窗位置嘅，可以睇翻啦，係咁可以轉翻出嚟呢邊，咁個廳我後邊個位置就正正我所講頭先講過話開放式嘅大房，後邊係4尺床，做咗有咧呢個係一個樓梯級嘅榻榻米嘅位置啦，咁啊連住衣櫃啦、化妝台啦，就成 set 過嘅。咁床側邊呢個位轉翻入嚟呢度床頭啦，我哋都做咗有啲飾櫃、格仔櫃俾你方便瞓覺時候放手機或者放下雜物嘅。咁呢個床嘅位置可以落翻嚟個廳呢邊個位，前後都有嘅。咁呢兩邊都做咗一個係有飾物櫃啦，同埋玻璃櫃嘅。咁你如果中意呢個設計嘅，當然我哋都預留咗你個有個位置俾你裝翻玻璃門或者裝翻拉鏈嘅。呢啲位置我哋梗位留翻俾你，以後你需要裝嘅時候可以隨時裝翻，唔裝就開放式就得㗎啦。咁啊轉翻過嚟廚房呢邊啦，廚房呢個就係全白色嘅廚房嚟嘅。咁我都係啦，正常嘅做法，下櫃 L 型嘅下櫃啦，上邊吊櫃、油煙機位置、爐頭位置就一 set 㗎啦。咁啊天花全部做好晒㗎啦，咁呢個就係廚房個位置嘅，咁啊轉翻出嚟廁所啦，廁所呢個位咧，呢個空間呢個門呢度係換咗一個 PD 趟接門嘅，咁呢個位置啦，咁呢個門咧就省略咗之前你哋原有個門嘅空間，就開門嘅位置慳翻好多，同埋我哋做翻一套上櫃、鏡櫃同埋洗面盆櫃一 set 齊晒嘅，咁轉一轉個圈過嚟睇翻呢度玻璃玉屏都做埋㗎啦，咁呢度就做翻一套嘅不鏽鋼玻璃玉屏嘅，咁呢個位置就廚房同廁所就做好晒啦。呢個就開放式1房同埋一個獨立房，簡單講句都係屬於2房設計嘅。如果公屋係有2至3人單位或者居屋，任何樓宇都可以，咁可以致電俾我哋公司嘅，咁我哋公司都一應俱全提供免費設計服務啦，一站式嘅，咁你可以打電話56829879聯絡李小姐，咁我哋公司會安排同事跟進你嘅服務同設計嘅，全程零收費。OK，呢集講到呢度，下一集其他屋苑再見，拜拜。